就係呢一個啦。哇！這聲係啊，有少少咧燶啊煎過咁嘅感覺嘅，佢係好彈牙嗰啲肉。之前蒸就食過嘅，咁樣乾煎真係第一次。咁呢啲係擺上去嘅魚香茄子，嗰啲臘味排骨23都唔貴嘅。Hello， 行啦，我哋去辦簽注，所在位置就係陳家祠地鐵站，咁老婆就喺隔離啦。咁我哋聽日咧就會澳門嘅喎，咁原來佢仲未有簽注。咁早幾日我又用咗香港嗰個，趁住今日而家搞晒佢，應該 D 口嘅係嘛？定 E 口 ？E 口我記得啦 ，E 口就係 D 出口啦。咁就喺陳家祠隔離嘅啫。咁或者 E 都得嘅，其實兩個口都一樣嘅啫。咁啊 D 會好少少易行啲咯。喺度出閘呢度係有手扶梯嘅，上係有手扶梯，落係冇手扶梯嘅。OK， 8號線。呢度係屬於1號線嘅。點解我哋咁樣分得到咧？因為1號線係舊啲嘅。同埋咧喺右邊嗰度啊，之前有觀眾問過我哋嘅，因為嗰個咧係德國人諗出嚟嘅，唔係我哋廣州人諗，我哋廣州人當時冇咁嘅水平，就係嗰個輪椅啊，係啊，都問過如果係輪椅咁點辦咧？呢度有個器械可以幫你搞落去嘅，咪一路咁樣撳咯，係啊，撳呢個，即係而家我哋梗係唔撳啦。你撳工作人員就會走出嚟。呢個求助，咁啊落邊就有人嚟接你，係啦，跟住佢就將你個輪椅放喺呢一個位置。佢會有個東西打開嘅嗱，底下嗰個平台會有工作人員嘅，唔使你自己搞嘅，自己冇得搞嘅。咁啊，跟住全程日護送你啊。1996年修建地鐵嘅時候，德國人諗出嚟㗎，記住。喂，行喺呢度咁熱鬧嘅，喂，搞咩啊？佈置緊一個會場啫，老字號嘉年華。以前呢個陳家祠廣場啊，哇！真係小心啲先得。小朋友爭啲俾電雞撞親。呢個係搞咩啊？呢個係老字號嘉年華啊！呢度擺緊啲現堂牛奶，我估係聽日啩，係嘛？我估係聽日咯。花街預熱啦，我估。呢個係嶺南集團，係志美齋後邊皇上皇咁都係揾翻啲國企㗎啦，咁肯定㗎啦，唔係揾邊個嚟得㗎係嘛？老字號嘉年華。哦，唔係喎，前邊都有啲唔係國企嘅喎，新寶堂係邊個單位？老字號嘉年華。一邊係國企，一邊唔係國企。葡萄居呢邊係仲有賣雪糕，哇！咁凍賣雪糕啊！咩嘢啊？咩嘢啊？係咪美食節啊？又搞？應該唔係啦，個企係唔會同你搞美食節嘅。呢個好啊，喂，你嚟睇下，喂，呢度終於揾到啦，唔俾賣都睇下啦。薑汁撞奶啊，個白切雞嗰個冇喎嚇。沒拿白切雞。沒拿白切雞啊。而且新那款賣特都賣，對呀，我今天找了好幾個都找不到啊。哎呦，哦。我之前去過。本地牌子好啊。係啊。本地牌子啊，通行啊。你想飲咩？飲啊，熱㗎嘛，凍定熱㗎？冇理由嘅，熱嘅。凍定熱㗎？冰的。冰的，因為它是冷藏的，我們先把電飯鍋拿來就可以熱。前喺公司樓下，大家有睇我影片都見到啦嚇，就係去嗰啲門店啊，去揾白切雞牛奶啊，但係冇嗱先頭呢啲應該係區域經理嚟啊，擺得喺呢度唔會係細職位佢啦，賣晒咧。跟住叫啲人話，聽日攞個電飯煲嚟熱。係，聽日攞電飯煲嚟熱住佢咁啊，大家可以飲啊。李錦記又有廣州酒家，人信都有。係啊，即係如果你係買手信，你就係認住呢類嘅。係。佢呢度有冇皇上皇啊？皇上皇嗰邊有。哦，係啊，就係認住呢。認住呢幾個牌子得㗎啦，冇得錯㗎啦。千祈唔好走去嗰啲咩北京路寫住廣州市集嗰啲啊，嗰啲啊。呢啲冇問題嘅，全部都冇問題。咁多啦，我哋快啲去辦咗個證先，做咗個簽注先。好快嘅啫嚇，搞掂先再見啦嚇。原來咧佢係已經有簽注㗎啦。咁啊，我哋原先都有簽注，講緊澳門啊，香港咧就早幾日用咗啦。咁所以就既然都嚟到啦，整埋啦。好方便嘅，好方便。係啊，我試過有次喺深圳咁啊，突然間發奇想去香港。
咁咧呢個地方簽就得㗎啦。就去羅湖，我記得嗰次係。都要去戶籍所在。啊！依家唔使嘅啦，只要廣東省內就可以簽到㗎啦。要具體到邊個區？係啊，你係屬於邊個區就只能去嗰度。我係越秀嘅就只能去越秀嗰兩個，佢係荔灣咧就要去荔灣嗰兩個，好耐㗎。麻煩㗎。行天橋係嘛？呢度就腳啫，其實我哋嚟呢度都唔使嘅，屋企樓下就有嘅，不過順便過開嚟行下整咗佢咁啦。因為呢啲辦證中心咧大啊，佢工作人員多啊，屋企嗰啲派出所細啊，個保安叔叔唔識啊，萬一壞咗。越秀嗰個仲裝修得鬼咁靚先。係啊，幾鬼舒服啊嗰度。係啊，又可以去港大嗰啲啊，去解放路搞啦，去解放路成條解放路都得㗎，係啊，解放北又有啦，好方便，好方便。呢度係中山7路咯，上邊就係咁，一路去就中山8。好彩有啲冷空氣吹下嘅，咁啊個天仲灰嘅。好咗啦。好咗啲，係好咗。唔係好咗啲，係好咗好多。好咗好多啊！得翻2位數啫。不過今日多雲嘅天灰啲咁解嘅啫。咁近年尾咧開始好多玩意玩啦，好多集市啊，促進消費啊嘛，因為而家嘅政策係呢個係咩啊？文旅消費。哦，楊濤廣場。好有趣嘅，佢嘅名叫楊濤科技廣場，但係主要咧嚟呢度係去餐廳食嘢嘅啫。廣東省係啊，跟住俾人成日詬病啊！廣東省文旅啊點啊？咁啊話佢哋爛到出汁。點解咧？咩都唔使做，係咩都賺緊，係原來係咩都唔使做都可以攞到第一。嗰啲省嗰啲咧，哇，到處宣傳。即係人哋就使咗好多錢去宣傳，廣東就唔使點宣傳，都好多人嚟玩。跟住仲要嗰個排第一。但係仲要係排第一。人話從來都唔宣傳㗎，佢哋。係啊，都唔使宣傳啦，嚇，啱嘅，有道理。其實最主要嘅原因係氣候決定。氣候決定係有清平雞。我哋喺呢度行過去，周圍行下先啊！咁早都好耐未嚟過龍津路市場咧。不過聽日去澳門就冇必要龍津路市場啦嚇。大家如果翻到嚟呢度咧，你喜歡食雞嘅話，試下呢個真係清平飯店，老字號啊！阿爸細個嗰陣已經食㗎啦，唔係我細個嗰陣食㗎。嗰啲咧，嗰啲外國人啊，簽證啊，佢要延期啊，各種咧，去嗰度都搞得到㗎。咁但係咩居住證啊，嗰啲都得㗎，好似。咁但係咧，派出所嗰啲就唔得㗎。呢個咩打邊爐又打邊爐？哦，係今日咁凍，打邊爐都好啊，做到隻好。不過呢幾日咁凍咧，睇社交媒體都好笑，好多外省人咧嚟到廣州啊，就話避寒啊，咁真係避到寒啊！因為佢哋睇嗰啲社交媒體嗰啲博主咧，包括我自己上星期日咧，我仲着緊短袖。啲東北嗰啲啊。跟住佢嚟到廣東話，點解咁凍嘅？好似凍過佢老家咁，梗係呢度冇暖氣㗎嘛！哇，笑隻狗，呢個月塵機。有預塵機啊，唔好啦，早排先預塵機過，唔好啦。我想食。你想食預塵機啊？有，行下先啦。諗唔到咪食預塵機咯。呢邊仲有飲咖啡，唔係飲茶嘅咩？都冇所謂嘅啦，係咪？凍凍地。凍凍地冇咩所謂。係，凍凍地就唔係喎，反而凍凍地仲多嘢想食喎。烤肉。唔好食咁飽，咁啊！聽日去到澳門大把好嘢食啊，係嘛？佢做好晒功課㗎啦，去食邊個？去食壽司啊！聽日去澳門食過呢間啦，我喺惠州食過，貴但係都幾過癮嘅。隔離仲有汕頭白粥，沙神白粥肯定好貴。仲有姐姐煲，上邊仲有唱卡拉 OK 添。呢度仲有擺住集市。呢個以前係煙廠嚟嘅。由煙廠改造成而家咁。咁啊，啲人問啊，邊個區冇工廠喎？好多個區都冇㗎啦。越秀啦。越秀啦。天河都應該冇。天河細廠話唔定有，大廠一定冇。係。因為天河好大嘅。海珠唔知算唔算？海珠就算係都係嗰啲好細，係服裝廠，即係佢唔會有好勁嗰啲排放啊。係啊，即係冇污染。排放係水同埋煙咯，所以係冇。食呢啲咯。
呢個麵都幾好㗎，我之前食過。係啊。呢個麵啊，之前我食過都幾好嘅。雲吞麵隔離煎餃排骨飯，話嗰日我喺深圳爭啲食順德排骨飯，好彩冇食啫。有觀眾話俾我聽，嗰間嘢唔係好掂嘅。喺深圳咧，信啲香港觀眾好過。好細。梗係，我睇見佢冇乜人咁，而且咧食到50蚊位喎要呢啲，你估下幾錢？呢個我食過2次㗎啦，可以啊。10幾蚊啫嘛，係咪？骨飯啊！哇！隻豬幾得意。排骨飯啊！排骨飯啦，好唔好啊？18個8。18個8，好好食㗎。係嘛？餸飯好正嘅。咁大菜盤。魷魚肉餅，大菜盤。呢個蒸嘅。蒸嘅。我食排骨飯，排骨拼豬腸嗰啲咁樣。魷魚肉餅我想食。咁咪食啦，食啦。啲咩咧？仲有蒸菜、蒜蓉生菜。乾蒸牛肉啊！乾蒸雞。係雞、蒜蓉蝦。乾蒸豬頸肉。仲有河粉添喎，或者湯。嗰啲又係蒸菜。想你快啲食完，快啲走啊嘛！唉，呢啲咪大道理咧。我哋年紀大啊。排骨肯定要點啦，排骨。仲有辣排骨添喎，肉丸、牛肉、雞、蝦都有喎。牛肋條、黑叉燒、河粉，好多嘢食喎。睇下美團大眾有咩團友？雞翼，我加咗呢啲落購物車先啦。白飯係1蚊，喂，佢呢個包埋飯噶咯喎。美團啊？唔係，佢包埋白飯噶喎，咁啊，係啊，包咗2個白飯噶喎，咁唔使嗰個粉啊，係咪？湯，仲有我之前好似美團買過嘅鹿茸菇啊。好，睇下美團先。美團就咁嘅套餐，有排骨，佢呢個係，哇，係咁多份啊！有排骨，有魷魚肉餅啊！俾我睇，嗱，你睇下先啦嚇，佢仲有全部嘅燉湯啊，3選1。咁我美團好啊。係啊，美團慳得啲。係啊，嗱，你美團你已經有排骨同埋湯啦，係咪先？我哋想食。再加個飯，你想食嗰啲買2個呢個餐。而家30蚊一個套餐，有爪，咁啊裏邊咧又有菜，又有肉，又有飯，又有湯咁噶啦。有雞骨草湯、蒜蓉生菜、白飯，咁啊主食係3選1，我哋要咗排骨啦，同埋魷魚肉餅咯，咁啊就係最傳統呢幾個嚟㗎，仲有乾蒸豬頸肉就冇揀到，下次再揀。咁如果你仲喜歡嘅話，可以要個油豆腐啦，蒸雞蛋啦咁嘅。咁如果你揀貴啲嘅套餐67蚊，仲可以有呢啲係4樣都有啊。3樣菜啊，有沙姜雞、魷魚肉餅同埋豬頸肉啊，個再係生菜1份，白飯2個，因為呢個都抵喎，俾多啲咁多一款啊，足係，早知要呢個咧，就係湯，好啊，雞骨草，2個雞骨草，雞骨草，一樣啊，我哋都唔揀咁複雜嘅，湯都係一樣就得啦。呢天你唔使攤凍咯，我啲湯。醋豬橫脷。係。好清。都係一樣。豬橫脷係脷定係？夾膜。哦，豬橫脷唔係脷嚟嘅。唔係豬脷嗰個。我梗係知咧。仲有一嚿瘦肉。好熱啊！啲湯係。啱啱攞出。呢度比較有趣嘅就係唔止淨係排骨嘅。仲有好多嘅菜都可以咁樣乾蒸嘅，主要就係用乾蒸呢個辦法。
佢就唔同話順德佬嗰啲，順德嗰啲係，哦唔係喎，佢哋都有個爐嘅喎，嗰啲咧喺個鑊嗰度燒，一路燒個鑊咁樣嚟乾蒸嘅。就係佢個分店嚟。係呢個都係咁嘅，呢個都係嗰種做法。嗱，個碟啊好熱嘅，我攞上嚟咯，汁原味係嘛？不過其實好多家都會咁做啊，唔難做嘅。最緊要你真材實料同埋唔會賺好多錢。真材實料就得㗎啦嚇。黃命正即係3個字。好熱啊！啲湯。哦，就係呢一個啦。哇！這聲。係啊，有少少咧燶啊煎過咁嘅感覺㗎。佢喺個碟度煎嘅。哦，攞飯啊！係。得飯。白飯自己畢，食幾多都得，唔好浪費就得㗎啦。呢隻打工仔嘅飯堂嚟嘅，其實一餐如果你一個人食30蚊有斬，佢都可以嘅嚇，唔係話接受唔到嘅。咁佢仲有個菜咧，咁有啲後生仔直頭淨係要一碟鮮排骨，要個飯咁啊，算係飯2蚊。如果要另外買嘅話，一個器具咁樣你，但係而家你就唔好摸個碟喎嚇。而家未鏟得住㗎嘛，我都鏟過下㗎啦。阿師傅喺廚房鏟過下㗎啦，鏟過下啦。你可以翻動一下。仲有一碟肉㗎。29蚊一個套餐，4樣嘢咯。鏟過下㗎啦已經。咁你可以再翻動下佢，等佢喺度加熱下，啲油就走晒落去咁就得㗎啦。一陣就飲個湯。不如。喺屋企都整到嘅，係嘛？嗰啲煎鐵板嗰啲咁嘅喎，差唔多係嘛？湯可以帶人先飲。攞個空氣炸鍋。空氣炸鍋啊！醃好之後。住啦，想食呢嚿燶燶地，少少肥，同埋係有骨嘅。咁啊呢嚿係冇骨，咁巧嘅啫。大多數都係有骨嘅，有骨先好食嘅啲排骨。我食過一次㗎啦，出品都唔錯嘅。哇！咁我又食過順德嗰間，你都食過啦。我哋同你去。好多人。好多人，而家冇咁多人啦，因為佢個分店大咗之後。嗰啲啊，順德嗰度想食都難。一如以往咁香口啊！佢又唔會話好熱氣，可能食到好似煎過好油膩嗰種感覺。幾抵食啊！後生最中意呢啲，另外仲有佢啲飯都係唔錯嘅，唔係好差嗰啲米飯嚟。魷魚肉餅喎。咁樣整魷魚肉餅，我第一次食啊！呢個套餐入有啲葱花，有啲白芝麻。咁佢係嗰面下邊嗰面煎過嘅啫。反哇！彈牙啲咁嘅喎，好似有啲彈性嘅嗰啲肉餅。個邊係好燶㗎，哇！同阿媽嗰啲蒸肉餅有冇咩唔同？唔同㗎，仲有個菜。睇合照先。喂，喺呢度，我哋2個人，29蚊一個人。有個菜都幾靚喎，佢仲有啲蒜蓉喺上邊嘅喎。仲有個燉湯。30蚊29蚊吧。30蚊喎。有菜有湯有肉。點都好過去快餐店食嘅嚇。係啊。好過你食快餐店。佢肉嘅比例都好高。咁然之後食落去咧，呢啲邊邊呢度咧係燶嘅。裏邊咧係彈牙嘅，
不過咧，如果食嘅時候咧，無論你一個人兩個人，你都攞嗰個鏟啊解開晒佢，咁啊 very good 咯。我哋係為咗影相嘅啫，係啊，呢個幾過癮啊！再加少少上邊啲蒜蓉，咁樣食嘅喎。佢邊係脆嘅。有少少蒜蓉擺喺度咁樣食啊。咁嘅嗱，好老實講啊，同順德嗰啲有少少距離，但係你唔使專程去順德食啊嘛。嗰度順德唔值得你咁辛苦專程去用。不過如果你咁啱去順德咧，就可以試下。我係咁認為嘅。係啊。呢啲咧唔係你淨係食一次就走嗰種嘅，佢係即係可以好似常餐咁樣作為正餐。啊，今日想食啲咩咧？諗唔到喎，咁啊食呢啲煎可以嘅嚇。嗰個怪唔得嗰啲觀眾講，其實行一間都好食。呢個好食。呢個好食嘛？佢係好彈牙嗰啲肉。之前蒸就食過嘅，咁樣乾煎真係第一次。呢種做法啦。好食好多。屋企搞唔到啊！屋企攞嚟蒸冇食嘛。哇！啲菜都幾亂喎喂，公司有啲都好啊，大公司運作。平時我中午咧就係嚟呢啲地方食嘢㗎啦，有時會拍攝，有時唔會咯。呢個係我第二次嚟嘅，都幾好嚇。不過就佢哋呢啲上菜肯定係會慢啲嘅，因為佢唔係蒸好一堆咁樣擺喺度等你嚟食㗎。佢係你落單佢先蒸㗎。OK， 天氣凍食個咁嘅餐幾舒服嘅嚇。好過螺絲粉啦嚇。我哋行邊度？行下龍津路啦，不如。食完都飽到咩咯？哇！而家收工時間6點啦，個天終於冇以往個黑得咁早，以往4點半就已經變黑㗎啦。依家差唔多6點，個天仲係光嘅。呢個都係寵物友好嘅。都係寵物友好。即係可以帶寵物店。仲有呢個蛋撻喎，佢哋出埋菠蘿油咯喎，8蚊，好食㗎佢哋呢家蛋撻啊！我講菠蘿油我未食過，而家唔食啦。蛋撻世家。場其實你慢慢揾下，好多好嘢食嘅。又想食。係，呢個係停車場咯。我停到冇好多港車揸上嚟嘅。嗰個開咗新㗎啦，廣府烤肉啊喂！終於開咗，之前見到佢喺度裝修，行下裏邊啦，開始入夜。係開車停喺呢度。呢度係其中唔係啊！呢度停最煩咧，就係要喺嗰度咁樣行入嚟呢個位入啊，好煩啊！得一個位嘅。有煲仔正，即係煲仔飯嘅煲仔飯。煲仔飯都要等，我想睇下嗰間嘅，反而係煲仔飯又唔貴喎，梅菜肉餅飯19蚊，魚香茄子煲仔飯15蚊。咁呢啲係擺上去嘅魚香茄子，嗰啲臘味排骨23都唔貴嘅，都唔貴，都係要做套餐嘅。你睇。哦，呢個豆豉鯪魚煲仔飯啊！廣州嗰啲物比較平。外省人嘅意思，即是話咧，咁嘅價錢好抵食，因為競爭太大啦。我想睇下呢個啫，喂，炭火烤黃牛肉啊，小椒叫做，佢唔係好大間嘅喎，個門面係大。之前係食蠔嘅，好似我又係嗰啲切啲肉出嚟。烤咁咯，應該係喺台面烤嘅，佢係台面有爐咁樣咯。呢啲天氣凍最好啊！燕磨豆漿湯嚟浸黃牛啊，咁樣食啊！哇！喂，呢度寫㗎
燕磨豆漿做湯底啊，順德牛乳啊，仲有同埋烤嘅咩？啊，又有烤又有上攞湯煮咁咯。獅頭嗰度幾好啊！咩啊？食雞專門店。先頭我哋有諗過嚟呢度食雞專門店嘅。就飲湯。係啊，飲湯唔錯。不過呢種咧就最好梗係多人啦，得兩三個人都冇。兩三個人都冇問題嘅。到兩三個。仙樓嗰度都好，呢度就都幾熱鬧喎裏邊。哇！坐喺外邊咁樣等啊嚇。不如我哋商場行下啦，咁就天氣凍啊，要食呢啲噶啦。哦，咁熟嘅把聲。哦，魚火鍋啊！聽到嗰把熟悉嘅聲音。阿李生係嘛？都行過去呢度，呢度都又換咗一輪啲餐廳。呢個係飲酒嘅。哦，佢69蚊女仔任飲，咁鬼凍邊個同佢飲酒啊？係啊，暢飲。隔離啊，仲有一個泰國菜，泰國菜嗱，個個都坐晒入去裏邊啦，係咪？泰豬價格，盞鬼泰菜。啊！呢度正，嘿！呢度最熱鬧啦，坐喺戶外啦，可以係啊，行啦。係，偵探佬啊！已經要排隊啦，雞佬旺啊叫做。呢啲就雞唔知靚唔靚啊，未食過唔知啊嚇。但係應該黑腳雞啊，哦。呢度食牛肉火鍋嘅，都係食呢啲咁樣烚下烚下滾下滾下，好啲啦。小朋友都要食啊！喺邊度咧？就係呢個排隊食牛肉火鍋。火鍋。哎呀，咁凍都要等啊！哎呀。下次我哋早之後食下啦。食下，其實咁多間顏色，我最中意呢間啊，潮花。嗰日喺深圳我都爭啲想食嘅，不過一個人食唔到咁多。係。越夜越熱鬧啊！呢度一樣係咁多人喎。呢邊係咩？川菜，川菜冇咩興趣。雪糕食，你想食雪糕咩？上邊仲有湛江雞啊！中意食湛江雞，可以去嗰度試下咯。哇！好凍啊，講嘢都慢咗，大家覺唔覺啊？係啊，講嘢嗰個嘴咧，有時都講唔到啊。呢叫嘴條普通話。呆咗個嘴，好要咁樣啊！因為你就係着咗兩件衫。咁唔係啦，3件，仲有一件嗰個優衣庫嗰啲好保暖嗰啲啊。2條褲啊！今日壽司會唔會有人食咧？仲喺度食啊？仲食啊嘛？賣帽好生意咯。對面嗰個就冇乜人啊，食嗰啲串串。串我成日覺得好似係呃人。係食條棍嘅啫嘛。1蚊雞或者幾蚊一串咁樣，好似2條穿咁樣嗰種。係。我唔中意。至於壽司郎咧，一樣係咁多人。哇！哦，而家有呢兩隻公仔啊！不單如此啊，唔係話少咗人啊，係仲多咗添啊，仲多咗人啊嚟食，排到咁樣喎。平時都好似冇咁誇張啊。而家呢一種啊，戶外嘅商場咧就比較休閒。即係傳統嗰隻商場咧，就咩？因為佢可以坐下嘛。你有人食又得，唔食又得。啲小學生放咗學就過嚟同屋企人食飯。食咗商場咧，你唔消費都冇張凳俾你坐啊。係啊。所以我話而家就係呢種即係呢一類型嘅仲稍為更受歡迎。你有啲凳俾人坐下。你睇下我哋就知啊。一係如果你真係行商場，天環啦。呢度啦，係嘛？你只能夠點？你都要買杯奶茶。係啊，嗰啲你正街咁，你點啊？係啊，咁你凳都冇張坐下。張咁你只能夠咩㗎？咁行下咪快走咯。
係咪先？食咯，食就只能唔食就擺酒咯。食嗰啲椰子雞煲喎，仲有呢個添安格斯牛基本都係4000，4000乜嘢？服務員4400。哦，工資熟手中餐師傅師傅8000。呢個咧，呢個係香港菜咯，係咪？裏邊多唔多人咧？都多人嘅其實。仲有哆啦 A 夢，買夠39先。39 9蚊9係嘛？下次可以喺度食。然之後就為咗個公仔。可以買個叮當可以。仲有鎖匙扣添，幾醒目啊！咁樣做生意嘅。不過至於前邊呢度係搞咩啊？又係嗰啲集市啦，係嘛？有一個集市喎，不過未開始咯。佢呢啲可能係為咩啊？呢個係為咩？都係老字號嘉年華啊，同先頭嗰一樣啊。幾時開啊？唔知啊。可能聽日啊，呢度整到咁靚嘅。我哋都唔喺廣州。唔喺廣州咯，可惜啦。假嘅呢個係賣沙士汽水係咁凍，邊個飲沙士啊？呢個係最經典嗰隻啊！係最經典、最貴嗰隻。水廠。而家個名叫做亞洲牌食品科技有限公司，乜 K 都要加科技。科技，你知唔知點解嘅？因為佢可以兼營多好多嘢啊嘛！我以前洗衣店都係，洗衣都有科技啊嘛。佢係政府有補貼。係啦，冇錯。雞都冇人買啦。大灣雞執咗啦。嚇？得翻大灣雞賣咩？得翻彩票咯，冇啦大灣雞。冇晒啦。其實佢可以放2隻喺度㗎。係。俾啲人影下相打下卡。嗰啲遊客嚟到睇下咁幾好啊！好尖叫㗎嗰啲。得翻呢個都得翻一個人添。點鐘條街越嚟越旺啦，個個啊走去打煲，廣州人就係咁噶啦。凍啊打煲咯。係咩都唔緊要，最緊要有得食，有得食咧就乜都得。其他嗰啲咧都好閒嘅啫。咁啊，同埋夏天有冷氣啦，更係。冷氣同食咁就得㗎啦，唯一可以阻止廣州人唔食嘢嘅咧，就係冇冷氣。不過如果好好食都冇問題嘅。我哋前邊買2個包，聽朝做早餐。對面咧永旺嘅，大家睇見今日唔去永旺嘅，嗰個女自己食飯。咁但係如果大家翻嚟陽東廣場呢邊嘅話咧，你可以嘗試一下佢對面商場行下。咁啊，上邊都有啲餐廳幾好㗎。而家做緊咩？其實就係食飽，費事咁快翻屋企，喺度散步嘅啫。係啊。我都食唔晒啊，幾鬼多啊！食飽咁而家散步兜翻後邊地鐵站咁樣，前邊買2個包，係有個湯啊，60蚊2份幾好啊！其實菜1份都夠㗎啦，我哋。咁凍1年之中咧，冇乜幾多日喺廣州係咁嘅。啲廣州人就可以攞晒啲衫出嚟咯。呢種嘢咧，喂，你攞到啲厚衫出嚟，係日又熱翻喎，係啊，死人嘅。所以咧，有時着唔到幾多日嘅啫。唔係好多人着羽絨㗎嘛。有都睇到，但係都有，都有。短袖冇。好似呢啲咁嘅短袖會難啲啦吧？有冇人着短袖嘅咧？嗰啲啱喺泰國翻嚟嗰啲，就係嗰啲寵物醫院啊，兔仔都有，有兔仔嘅。佢係美容啫係嘛？美容啊，剪頭髮啊。驚緊咯！我沖完涼啫。佢睇唔睇到你嘅？我做過呢啲㗎。係咩？幫狗洗貓狗洗。哇！男仔先捧得起嘅。哇！好正啊！呢啲工作舒服啊！因為狗怕高，唔敢跳落嚟嘅。哇！好正。圈住個頭先。
哦，吹翻乾嘅嘢。最難洗係啲貓啊！啊，點解咧？有啲貓好惡嘅。哦。越大隻嘅狗係越易洗嘅，其實。哦。就要冇咁惡。冇咁惡嘅。但係就重啲。我洗過一次咧，係洗嗰個叫咩嘢啊？狼狗。好大一隻嗰隻叫咩嘢啊？唔知。好巨啦，反正最大嗰種狗。阿拉斯加。係阿拉斯加嗰種狗啦。好似個人咁喎。係啊，比我仲重。嗰啲收費貴啲㗎會。不過做咗冇幾日咁就冇做，因為嗰時又要調我去第二間店咁，跟住就話算啦。咁冇辦法。收翻個女。呢隻都幾乖。醫院隔離呢間咧，已經講清貨，由疫情嗰陣清到依家㗎啦，全場一口價㗎啦，係啊。廣東人先至會賣嘅。係啊，唔係啊，我講清貨啊，清貨不論賺虧啊，係佢係已經係呢個牌啊，疫情嗰陣咁樣擺咗到依家㗎啦。進賣咯，同埋呢啲杯啊碗啊咁樣。呢個咧佢就話房租就係到期啦，咁但係咧找唔到條數喎，而家快啲減平減賤賣咗貨佢講咗好耐呢句説話，我留意咗。都零食賣，你要買零食咩？買啲餅嚟嘅。可以。唔知啊，買翻嚟試下。呢個肯定好食啦，上邊係越南㗎。係啊。榴蓮喎。可以啊，幾錢啊？買個鹹嘅咯，如果唔係榴蓮咧試下用11蚊。試下咯。仲有薯片添，呢個泰國嘅喎，11蚊半。以前細個我記得5毫。仲有咩？仲有卜卜星，6蚊半嚟㗎嘛。而家賣大包嘅佢就係。咁好正常嘅。細個嗰陣係咁細包嘅啫。係。呢啲零食大人細路都抵擋唔到嘅。冇粗熱，冇益。係。但係口痕。飽繼續散步，佢買咗好多零食，又有嗰啲薯片啊嗰啲啊。未大過嘅我哋。係。正常嘅，正常。行埋呢度應該都消化晒嘅啦。去前邊買幾個包，聽朝做早餐。因為聽日去澳門嘅話，可能因為澳門入到去由屋企出發去到澳門都要2個鐘嘅。2個鐘嘅話，而且都好趕㗎啦，2個鐘。咁如果8點鐘起身嘅話，11點鐘去到咁啊食中午飯，所以早餐有啲嘢食下會好啲。哇！越嚟越凍。菜市呢間係咪？隔離又開咗沙縣小食新開嘅。好光猛嘅上邊，喺度啦，係咪？仲有房嘅，在樓上就好光猛嘅佢燈。即係成條路係佢係坐得比較舒服。以前咪金龍船咯，好貴啊！金龍船嗰陣，我哋好少行呢邊，通常都行對面馬路嘅。係啊，坐到滿啊，老婆話。我哋前邊嗰度買麵包，咁啊經過呢度仲會有點都德，呢個點都德好出名啊！唔知仲有冇觀眾記得佢發生過咩事？都德梗係要食紅米腸啦，究竟算唔算係佢發明嘅咧？紅米腸，我覺得都算㗎，算係佢發明嘅。不過我覺得有時候佢啲出品咧，就一間間都唔同。不過老城區呢間應該幾好嘅，不過裏邊冇人今日。食咩啊？都係食呢啲嘅。佢好有創意嘅。咁樣嘅菠蘿包都有，呢個塞件芋頭落去。呢個係咩咧？西洋菜餃啊！哎呀，跟住我夠55歲以上就免茶位。繼續行啊！老婆已經行咗去，就係呢個老廣記賣麵包。你成日行對面馬路啊嘛。好少行呢邊啊嘛，係兜咗個圈啊！咩先？係營養麵包咯，上邊6蚊一包嗰個咯，係咪？夾嘢又得，唔夾嘢又得。下邊仲有呢個乜嘢？呢個係煎堆啊，合桃酥都有。上邊仲有紫菜卷添，有呢種成嚿過嘅壽司。菠蘿包又有4蚊一個，梗係要上邊呢個麵包啦，好唔好啊？麵包咯，好唔好啊？係啊，方包咯，方包。方包啦，啱咗個糖環啊！
咪咬到牙都崩。係啊，咬到牙都崩啊，唔好搞啊！和富超市呢度就有一間啦，好平啊！嗰啲嘢係明碼實價嘅，全部都。哦，而家開始有牛奶組啦，6蚊8一斤。邊個賣嘅食㗎？邊度啊？哦，係啊，5蚊一個。9個8嘅一兜。過嚟，可能就係得表面一浸。唔知啊，我覺得會係咯。有冇斤啊？但係佢都幾重下嘅。幾聚手係嘛？我覺得得一層嚟嘅，我覺得係得一層。嚟10蚊3個，冇咁靚，冇上次喺梅州咁靚嘅。冇咁靚，係嘛？終於又翻嚟食雞專門店呢度，我哋都行夠，行翻前邊係啊，坐地鐵走。聽日早啲起身去澳門。呢度燒肉係26蚊8，早幾日深圳幾時？23好似係。個食雞專門店就係先頭提及到話，想今晚嚟食嗰手撕雞啊，35蚊半隻啊！哦，可以啊。30。呢啲係特價嘅，細台就4選1。如果我哋2個人咁，你整個手撕雞，煲仔飯28蚊。仲有煲仔飯，哇！嗱，呢度都抵食嘅。係喎。煲仔飯28。加個雞。呢啲啊30幾。咁然之後要兜湯，30蚊一頂。孖子靚湯30蚊。燉白肺。呢個成日食嘅一個。就係鏡頭見到呢3樣得㗎啦，啊！係啊，仲有雞咯，仲有雞啊，嗱，咁手撕雞咯，白切雞都得，乾蒸排骨都好食啊！原先諗住食呢間嘅，諗到湯嘅，咁我再叫個餸嘅，係都 OK 㗎都。啱先我哋就行過呢個啦，就係呢個停車場呢度咯，我哋走啦，翻去啦，凍啦。翻呢度啦！呢度有演唱會，近期到邊位紅兒星咧？應該係譚耀文，因為早排聽收音機講，不過今晚冇。嗱，上面個人演唱會定製款。即係你都可以定製，俾錢就得㗎啦。啲人睇你咪得咯，買得到。係都好多㗎，有啲 TVB 明星。嗱，譚耀文啊，係咪？冇講錯啊！1月25號啊，過幾日就係㗎啦。邊個啊？譚耀文咯。1月25號啊！係啊，哇，288啊！最平都要288。係啊，688有合照。千幾蚊一張。千幾蚊張飛票啊！佢嗰度。係啊。佢去香港睇嗰張票啊，千幾蚊㗎。哦，仲要俾黃牛炒。係啊。仲要坐山頂。嗰張票係唔知600定幾多嘅啫，800蚊。炒咗倍都賣啦。冇辦法啊！又翻返嚟呢個位，哇！好凍。我哋坐地鐵啦，去嗰邊嗰度，度仲喺度叫緊號，真係犀利！哇，咁凍都有人食雪糕嘅咩？我都就係講唔到嘢啦，有嘅喎。3年呢個都唔排隊嘅，唔係唔排隊，冇人坐出面啊！係啊係啊。哦，都有位啦，而家。平時好火爆㗎，冇位㗎，唔凍，梗係打煲啦今晚。打煲多。呢留翻第日食嘅啫嘛，打煲多人，牛火鍋嗰啲。於要去地鐵站咧，就喺前邊呢度落翻去。咁先頭我哋喺對面嗰度上嚟嘅，而家我哋喺度落去。先頭應該係 D 口，呢個係 A 口，如果冇記錯嘅話就。咁對面就係陳家祠嚟嘅，睇唔睇到有個牌坊嘅？先頭嗰隻嘅，哦唔係，呢隻瘦啲嘅。好多人喎，廣州，嗰啲本地人嚟嘅。咁我哋喺度落去咯。呢度咧就舊線路啊，所以咧要行樓梯。哇！一路入到嚟暖翻晒啦。陳家祠地鐵站，唔好講咁多啦，快啲翻屋企，早啲瞓。聽日去澳門啦嚇。咁啊，下集見，拜拜。
哇，7點，唔似深圳咁啊！深圳真係好多後生嘅，廣州咧就比例就冇咁清一色咯，係咪？廣州啲人正常啲嚇，有老有嫩先正常。係。